上場。大家好，我係周子悅，我係喺戲入邊嘅角色係曾子瑩。今次係我第一次做戲，我本身都係一個足球員嚟嘅，由小學 K2、K3 就開始中意咗踢波，因為好少可有戲都係關於足球，同埋主題都係圍繞住足球，所以今次好開心可以參與呢個拍戲。咁今次曾凡嘅角色咧，其實就係一個家中嘅小男人。咁同時間亦都想即係喺3個女人當中咧，就成就到小朋友可以踢波嘅呢個夢想。我覺得阿月做得幾好喎，雖然佢嗰個性格比較內斂啲，但係其實佢就係一個咁斯文嘅人啦。咁所以我覺得呈現翻出嚟其實就已經好夠。咁我今次喺逆轉上半場裏面飾演嘅角色咧就叫何靜。我好後生就已經生一個女，就係阿月啦。我哋係一個好基層嘅生活家庭啦。我哋一直好希望自己個女可以俾心機讀書嘅，殊不知就發現原來佢有個足球夢㗎喎。我諗何靜嘅理想就係佢希望阿月唔好好似媽咪咁樣啦，去捱窮啊，或者要揾錢好辛苦。我係做阿林友嘅角色嘅，咁我真名係林樂。係我哋拍戲之前就練咗好耐啦，咁差唔多10幾日啦，有 acting class 啦，同埋 football class 都有。我就係飾演一個大嘅體育品牌嘅一個主路人咯，即係一個商界奇才。咁我對阿小龍即係我仔都好嚴苛咁樣嘅。今次同輝鴻哥係好好玩嘅，係啊，因為我哋呢對父子好奇妙嘅，咁啊，所以佢成日都當我唔係親生噶，咁所以我哋就有好多創作，成日都喺中間嗰度玩咯，咁係啊，多謝輝鴻哥。OK 仔今次係做咩角色？咪 OK 仔咯。大家好，我叫陳樂婷，我英文名叫 Rondy。陳樂婷啦，今次拍一套踢波戲，咁我係其中一個踢波嘅成員嚟嘅。我覺得次次拍戲都會好玩，如果唔係我就唔會應承。曬嘅時候咪辛苦，但係你夜晚我覺得都好清涼啊，好舒服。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我係一個藝員，我諗你阿媽會識我，你唔識我噶啦。我叫做梁愛，我哋嘅年青人，如果有挫折嘅時間咧，千祈唔好放棄，最緊要自己鼓勵自己。大家好，我叫譚俊賢，我喺入邊叫做肥 B。我今次就同阿月啦、OK 仔啦、林樂啦同埋阿倫呢就比較多對手戲嘅。我喺入邊呢就係飾演一個 keeper 嘅角色嘅。我哋通常呢就會喺拍戲前幾日呢就會練波啦，但係喺拍戲前一日呢就唔會噶啦，因為要補充翻個體力。好玩啊！呢個就係一個暑假係一個新嘅體驗咯。你有冇瘦到？我係肥咗2公斤嘅。點解嘅？因為晏晝食好多飯，係啊。唔好講俾人聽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單卓翹。咁咧，我喺戲入邊飾演嘅角色就係阿倫。今次主要係同阿肥 B 啊，或者係阿月啊，即係佢哋2位都係比較多嘅對手戲咯。即係同佢哋一齊拍就好開心啦，尤其是肥 B 咁可愛。係啊，今次都係同4位小朋友啦，即係一齊去做一個窮小子或者一個足球人嘅角色，係啦。即係過程其實好辛苦，但係我覺得係好值得嘅，呢樣嘢係一個好好玩嘅體驗。朝頭早可能你要曬12個鐘啊，咁你又要長期 keep 住 standby 狀態，咁樣其實都係辛苦，但係真係值得咯。事前有冇擔心同小朋友演戲？就當然係冇啦，因為我都係一個小朋友嚟噶嘛。今次同小演員合作啊，佢哋係有無限嘅精力咯，真係用唔完嘅電芯咁樣，即係大家都係烈日當空，但係佢哋仲要跑跑動動 off 機，佢哋都依然係跑跑跳跳。當然追夢其實無論係小朋友定係大朋友，都會覺得追夢係一件哇好有意義嘅一件事啦。咁戲入邊我都係幫呢幾個小朋友去追夢，就係擺脫佢哋因為貧窮而限制咗佢哋一啲目標。咁我就帶領住佢哋啦。咁但係最後都當然係靠佢哋自己努力去達到自己嘅夢想。我細個嗰陣時，我個夢想唔係要作為一個演員嘅。我曾經幻想自己想成為一個 NBA 球星添。我23、4歲先至突然之間有 calling 啊嘛，其實都只係叫做試下第二樣啫，我都未知係咩嚟嘅。直至我喺演藝學院畢業啊，我先至真係將呢樣嘢立志想繼續喺呢一條路度行啫嘛。
其實好睇你個人生經歷咗啲乜嘢咯。每個人生嘅上下半場嗰個分水嶺都係唔同。對我嚟講，當然就係做媽媽之後同做媽媽之前，因為我嘅上半場我所有考慮嘅事情真係為咗自己。但係當你有咗下一代嘅時候，好多嘢優先已經唔係你啦，已經係變咗你嘅下一代。呢個係一個我嘅新嘅下半場。人生上下半場點樣劃分啊？我係的確係用年齡嚟劃分嘅，係啦，即係如果人有80歲命，咁咪就40歲以前就係上半場咯，40歲以後就係下半場咯。我哋要用上半場嘅衝勁去繼續走人生嘅下半場咁樣咯。對我嚟講嘅意義就係人生嘅上半場其實係不斷去碰釘，或者不斷去認識自己、了解自己係一個點樣嘅人。而到你下半場，你就通過認識自己呢個過程，再去選擇一啲自己喜歡嘅嘢，慢慢去繼續變一個會欣賞自己同埋忠於自己嘅人咯。我諗我而家仲係上半場。講到認識自己呢一樣嘢，我發覺我近呢幾年慢慢人大啲先開始認識自己，所以我又未覺得呢個過程完結。然後我諗我會期待我嘅下半場係會學識就係識得多啲欣賞自己嗰一 part 咯，因為我係一個好挑剔自己嘅人嚟嘅咁樣樣咯。我覺得人生每一分鐘都好重要，其實係咁啊。有啲時候可能係喺後場猜下波嘅啫，即係你冇耐力嘅話，其實你每一刻你都係咁辛苦啊。希望你哋努力啦，年青人，只要你有信心、有毅力。呢個世界唔會埋沒你啲才華，唔會埋沒你嘅恆心嘅。